果你問一個普通嘅澳門人，澳門有啲咩好食，佢可能會答你豬扒包、葡撻，好好食。如果你問一個不普通嘅澳門人，佢就會答你田間國手信。唔係講笑，何超蓮都推薦大家嚟啊！佢嘅手信好好食。你是在打廣告嗎？我係啲咁膚淺嘅人咩？我係。田間國係澳門唯一一間素食主題手信，所有嘅產品都係用健康嘅素食原材料啊！咪住咧，杏仁餅有3隻味道：伯爵紅茶味、玫瑰味、烏龍茶味。當你食緊普通嘅杏仁餅嘅時候，我已經喺度食緊玫瑰味嘅杏仁餅。薄脆餅有4種味道：開心果、椰子片、雜果、巴達姆。佢哋嘅薄脆餅送禮一流，尤其送俾女朋友。哇，我開心啊，好驚喜啊！如果你要問我邊一隻好食，我會叫你過嚟門店試食，因為呢度有得免費試食。真香！佢哋仲好犀利添，你睇睇。田間國喺澳門有4間分店，新馬路、官也街、新濠影匯，仲有上葡京。4月19號到20號嚟到田間國手信，買3盒手信就送一個保溫水壺。5月2號到5月3號仲有人喺度扭波波，所以嚟到澳門就要嚟田間國買手信送心意。品情味。如果想知道澳門更多廣告，記得關注咩東東，暢遊澳門更輕鬆。